骨髓瘤呢以往来讲呢跟很多癌症都一样的，我们主要都是运用这个化疗来医治这个病啦。咁你听到啦，因为用化疗来讲呢都会有很多副作用啦。咁唔单止有副作用，最重要呢就是成效呢亦都唔系话好彰显嘅。譬如来讲啦，如果你话个病人呢，我们第一个目标就是话要完全缓解，个机会率呢只有得 5% 嘅咗噃。咁呢就如果你混合咗呢个自体骨髓移植嘅话呢，就有機會達到 20-30% 啦，咁但係畢竟咧20%+ 都仲係相對之低啦，咁所以咧往診嚟講咧骨髓瘤咧都係一個即係好難醫治嘅病啦。咁但係今天嚟講咧有好多新型嘅藥物就出現咗啦，咁包括咧我哋有呢、這個蛋白解體抑制劑啦，英文俗稱咧叫簡稱叫 PI， 亦都有呢個免疫調節劑，咁咧英文咧簡稱係叫 IMiD。咁另外咧就呢個類固醇，因為咧佢哋呢三隻藥咧就互相之間有呢個協同嘅效應，咁於是咧就喺呢個治療骨髓瘤裏面咧成效咧就非常之好嘅。咁一般嚟講咧，我哋完全緩解率啊，其實都已經有50-60% 嘅。咁另一方面，如果我哋再可以混合埋呢個自體嘅骨髓移植咧，咁接近呢個完全緩解嘅機會咧就達至60-70% 添。其實跟很多癌症一樣，我們第一個目標都要拿100分的，拿100分即是完全緩解了。完全緩解的意思呢就是之前你找到這個壞細胞存在、癌細胞存在的地方呢，現在治療之後要完全找不到的，單克隆的免疫球蛋白是要參照消除的消失的。另一方面就是要做回骨髓了，因為呢診斷的時候呢骨髓會有很多的不正常的障細胞，即是那些癌細胞的出現，做完這個治療之後要拿100分的話，那這些壞細胞就會不見了。拿100分呢就不代表它不會翻發，所以呢我們的目標就是我們希望呢治療那個深度那個成效深度呢越來越高的時候呢，我們就會防止這個病翻發了。有些病人呢表面上是拿100分，但原來我們知道為什麼最終它會翻發呢，就很明顯的它有些殘餘癌細胞是剩在身體裡面，而這個殘餘癌細胞是一一般驗血啊、驗骨髓咧，都係檢測唔到嘅。所以今天嚟講咧，我哋 MRD 咧可以用一啲好高科技嘅方法去檢測嘅。由10萬粒正常細胞當中，只要去10萬粒細胞當中有一粒癌細胞，佢都可以揾得到呢個癌細胞嘅。咁所以比我哋一般驗血同埋驗骨髓咧都更加精準。唔單止達到完全緩解，甚至達到 MRD 陰性嘅時候咧，佢嗰個活存率咧亦都會大大提升嘅。咁所以而家今天嚟講 ，MRD 陰性咧亦都我哋追求嘅一個新嘅目標啦。另一方面呢，我們知道呢 PET-CT 亦都非常重要，因為我們知道呢很多病人呢骨髓瘤病人診斷的時候呢，如果去做個 PET-CT 即是整電子掃描呢，他們發現呢很多地方都會有灼燈的情況，原因就是因為呢這些不正常的癌細胞沉澱骨髓不同的部分呢，就是因為這些癌細胞呢新陳代謝率呢新陳代謝那個情況是比正常細胞高的，所以呢會顯示出一些灼燈的情況。我們今天呢還會追求埋PET-CT 都要熄曬燈嘅。治療方面咧，第一好多新藥嘅出現啦，我咁例如呢個 CD38 單抗啦，亦都係一個相當重要嘅藥物啦。初治療嗰方面咧，我哋可以用啲新藥，甚至提升呢個完全緩解率啦。如果你話初復發嘅時候，我哋亦都有呢啲咁嘅新藥去幫我哋去控制個病情。咁但係如果你話講到係比較晚期啲嘅，如果病人反覆都復發咗好多次，甚至咧佢已經對好多藥物已經係有耐藥嘅情況嘅話咧，咁我哋就可能要去到一個要叫做免疫治療嘅咯噃。免疫治療咧，其實基本上咧就即係個機理就話要應用翻個病人本身身體嗰、那個嘅免疫能力嘅控制翻呢個癌症嘅。咁而家現時嚟講咧，我哋嘅免疫治療主要咧就針對一個叫做呢個癌細胞抗原嘅。咁呢個抗原喺呢個骨髓瘤裏面叫 BCMA 嘅。第一個就叫 ADC 啦 ，antibody drug conjugate 啦。咁另一個治療方嘅手段咧就叫 bispecific T cell engager 啦，咁我哋簡稱叫 BiTE。喺呢個非常之耐藥嘅病人底下咧，亦都有相當嘅成效。另一邊廂咧，我哋亦都有 CAR T 細胞嘅免疫治療啦。咁 CAR T 細胞簡單嚟講咧，就係喺病人身體提取佢自己嘅 T 細胞，繼而咧我哋去基因改造佢，等佢表達咧呢個受體去呢個對抗呢個癌細胞嘅。